魚翅綠和牛呢樣嘢，我之前真係諗都唔敢諗嘅，我今日做到咗啦。嗱，威水打邊爐大家都知㗎啦，係嘛？一堆明星打交個唔使我多講啦。聽講佢哋新出咗個火腿濃湯翅鍋底，夜晚甚至仲有海鮮燒烤食喎。今日一齊過去試下佢好嘛？之前去佢哋淘金店飲過嗰個花膠雞湯底，真係好得。佢呢個火腿濃湯上嗰陣時，佢係未落翅嘅，翅咧係連住個稱上嘅，竹稱半斤250克。佢嗰啲配料幾乎都係熟㗎。咁等個鍋底滾起身嗰陣時，呢啲嘢全部倒晒落去，再滾開就飲得㗎啦。湯底就肯定落咗火腿㗎啦。聽講仲有雞啊、糖派啊，仲有各種料咁去煮呢個湯，顏色好深，而且好明顯就好濃稠啦。試下先啦，試下先啦。太鮮啦，佢鮮到一種境界啦！我覺得好似碗仔翅嗰種味喎，但係又要比碗仔翅更加濃縮、更加鮮、更加嘅真材實料。佢哋話呢煲嘢咧，同嗰個澳門嘅譚家魚翅係師出同門嘅，但係嗰邊要賣1000零蚊，呢度就賣300零蚊。全血和牛雪花片，啲雪花紋係超級無敵靚嘅。呢個就唔係嗰種周街亂叫嗰種和牛，呢個係純種和牛，即係佢老豆老母都係純和牛嚟㗎，所以呢份都會比較貴。簡單灼一灼就食㗎啦。我呢個其實都已經煮得有少少過㗎啦，飲啱先啲湯底。仲入口即化都太過啦，佢完全係好似個棉花糖咁樣，哇喺嘴入面溶開，超香嘅牛油味。佢嗰啲白色部分全部都係嗰啲牛油味嚟㗎，堅有奶味嘅呢個，好正好正。呢個安格斯雪花牛佢切成條狀嘅，所以我哋要煮耐少少。靚牛肉係根本唔需要飲任何嘢。佢都有少少筋，佢呢個口感就實在好多。佢入面嗰啲牛油都係入口即化，真係唔需要飲任何嘢，飲任何嘢都係浪費。呢一圈嘢係豪華超牛拼盤，你哋應該都留意咗好耐啦。咁啊，佢有板腱、米龍、牛腩同埋雪花，又係雪花牛啊！正，呢個係牛腩啊！牛腩多啲肉香，冇咁多油香。米龍，佢呢個其實就應該按照啲油脂分佈嚟排列㗎，一圈拆落嚟就真係差唔多夠啦。再食翻啲燒烤仔啊，2個北海蚌，2個生蠔，仲有2個鬼咁大隻嘅火雞翼尖。我最期待嘅應該就係呢個火雞雞翼尖，超巨型呢個雞翼尖，比雞翼都仲要大。哇，好 Q 彈！佢呢個雖然都係雞皮，但係食落去完全唔會漏喎。呢個係爽脆 Q 彈嘅，哇，好過癮！佢入面啲肉都仲要爆汁㗎，幾好食，唔係講笑。北海蚌感覺都好靚㗎。哇，真係新鮮啫！巴掌大生蠔。咁我呢餐都差唔多啦。不過講真啊，今日呢煲嘢我食完諗翻起，覺得真係幾抵喎。佢300幾蚊成半斤嘅翅喺度，呢個性價比係真係好高下。而且嗰啲牛肉同埋海鮮呢啲品質又真係冇得彈嘅。食過嘅朋友應該都知道啊，佢哋嘅海鮮我次次食都覺得係真係好新鮮。佢哋而家多埋燒烤嘅話，招佢嚟翻餐，的確好唔錯啊，好吧？